外國咧有個研究發現，當年經濟衰退嘅時候，有一個叫 lipstick effect 口紅效應。咩叫口紅效應咧？就係當年經濟衰退嘅時候咧，美國咁發現咧化妝品行業樣樣都唔賣得，唯獨是唇膏一枝獨秀仲要銷量喺經濟唔好嘅時候有所上升喎。咁後尾啲經濟學家研究翻點解，啲市場學家研究翻點解，原來咧就係經濟幾唔好都好，女士們靚可唔可以唔扮㗎？唔得噶嘛，咁但係我又成 set 嘢買又好貴喎，心理安慰上面咧佢就會買唇膏，即我都買咗化妝品氹下自己，我都扮咗靚，OK，咁而且唇膏咧相對嚟嘅價錢冇咁高。好啦，呢樣嘢放翻我哋零售或者飲食裏邊，我哋會開始諗下，即係話我哋嗰個 menu 裏邊或者我哋 product 裏邊有冇呢一啲，就係話俾個客感覺到，我都安慰性地滿足咗細次慾望，但係又唔係太貴嘅嘢咧。OK，咁好多時呢樣嘢咧，可以有一個叫積少成多嘅效果。我唔需要下下都買最貴嘅貨，我可以靠一啲叫做平嘅貨，我哋所講攝翻入嚟，補翻嗰啲窿，甚至乎用嗰樣嘢聚沙成塔，令到我個生意上得翻嚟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嘢啦。